好似呢啲嘅黃褐斑呢，好可能啊就係淤血塞住咗。咁今日咧就教大家兩招嚟活血益氣。如果你面色發黃，面度咧生滿咗呢啲黃褐斑，唔好咧輕易決定咧去做咩激光治療，或者咧用一啲咩民間嘅偏方，整唔好啊，錢就使咗唔少啦。但係咧越搞越嚴重。但係咧如果你唔去理佢咧，又會越生越多喎。喺中醫睇嚟啊，多數咧都係因為啊體內咧有淤血，當呢個氣血運行唔暢順，咁呢啲淤血咧就容易塞喺個面度咧，形成呢啲斑點。呢啲就係一個色素沉着性嘅皮膚病嚟嘅。咁我哋喺調理方面咧，可以參考呢個 OTC 嘅心肌丸膏。咁佢咧就係由人參、敬葉、種皂苷、沙棘子油等組成嘅，咁啊具有益氣活血嘅功效，可以對症咁調理啊氣虛血瘀導致嘅一啲黃褐斑嘅。早晚咧各一次，將佢塗喺個斑點上就得噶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中醫咧仲講究啊呢個內外同調，咁日常咧就可以用北芪啊搭配一啲川芎一齊煮水飲，